好，各位弟兄姊妹、嘉賓，咁咧你見到我上嚟咧，就知道係做咩㗎啦。咁即係正話阿光輝弟兄咧，佢話佢唔係好識得講嘢，不過咧佢講出嗰個重點，個重點就係大家要賣畫，大家咧要捐獻啊。咁啊，如果大家都做咗呢件事咧，我就唔使講咁多啦。因為我上嚟個目的咧，其實都係做呢一樣嘢嘅啫嚇。咁咧我咧就有少少尷尬嘅，因為咧我係好唔習慣咧喺呢啲場合裏邊咧講道嘅。因為咧我講道咧要好留心，要唔好講嘢嘅。所以如果院長仲喺度周圍走咧，就唔好再叫我講啦嚇。我係好需要一個咁嘅情況，呢個係我嘅軟弱嚟嘅嚇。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想要講嘢咧，可能要行出去出邊。然後先好講㗎咁樣啊。咁喺呢啲場合裏邊咧，因為我哋大家需要係大家係捐錢啦嚇。咁啊，我諗下要講啲乜嘢咧咁樣。咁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咧，係耶穌咧喺馬可福音12章41至到44節，路加福音第21章1至到4節。咁啊，講一個咧叫做寡婦嘅奉獻。咁好似咧同我哋今日呢一個嘅聚會咧，有少少咧係南轅北轍啊。因為咧今晚個聚會咧就要你咧係有幾多就俾幾多啊，即係盡量多就盡好啊。咁我啊想大家咧分享呢一個嘅寡婦嘅奉獻。有冇人聽過呢個？我唔想再太詳細啦，因為大家都係弟兄姊妹，應該係好熟噶啦嚇。咁啊，有冇人好喜歡呢一個嘅故事㗎？有冇啊？冇啊？即係都有嘅，係咪 ？OK， 好。咁咧喺一間嘅教會咧，咁咧嗰個牧師咧就完咗嗰個聚會之後咧，完咗個崇拜咧，就去門口嗰度咧嚟到係去歡送啲弟兄姊妹嘅嚇。咁我都習慣嘅，我喺元朗浸信會完咗之後，我都係企喺門口歡送啲弟兄姊妹。咁有一位太太咧就走到牧師嘅面前咧，就喺牧師面前咧就攞咗2張10蚊嘅美金俾牧師。咁啊同牧師講，牧師呢個係寡婦嘅2個小錢啊咁樣。咁啊牧師佢俾咗2張10蚊嘅美金俾牧師，牧師點樣做啊？牧師點做啊？知唔知啊？咁牧師梗係攞咗嗰2張10蚊美金啦，係咪先？攞到2張10蚊美金，咁然後咧跟住就同呢個嘅太太講，佢話咧寡婦咧係奉獻咗2個小錢。咁呢個太太咧就覺得牧師好似嫌少。咁於是咧，再打開荷包咧，就再攞2張100蚊嘅美金嚟到俾牧師。牧師嗱，呢2個咧就係寡婦嘅小錢啦咁樣。咁啊想得到牧師嘅稱讚。咁啊牧師見到呢2張100蚊美金咁點啊？牧師見到錢都開眼㗎嘛，梗係咪？咁啊梗係攞咗呢2張100蚊嘅美金啦，係咪？咁啊跟住咧就同呢一個嘅寡婦講。係咪同呢個太太講寡婦所奉獻嘅咧係佢所有喎。咁呢個太太咧好冇癮咁咧就走咗去啦。咁咧好多人咧睇呢個故事嘅時候咧，就好似呢個太太一樣，係漏咗好多嘅資料。咁第一個資料咧就係聖經講咧，耶穌話咧呢個係一個唔係寡婦咁簡單。耶穌話呢個係咩啊？窮寡婦，係一個窮嘅寡婦。有啲寡婦好有錢㗎嘛，大家知唔知啊？咁但係呢個係一個窮嘅寡婦。咁仲有咧，佢又漏咗一個咧，就係正話我所講嘅。耶穌講咧，佢奉獻嘅佢養生嘅錢啊，係佢愛嚟養生嘅錢嚟到奉獻。咁所以好多人咧中意呢個故事咧，就忘記咗呢個故事嘅主人翁咧係一個窮嘅寡婦，係一個咧係將佢養生
嘅金錢咧嚟到奉獻俾呢一個嘅主嘅咁樣。咁呢個故事咧，我睇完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個故事好似爭少少嘢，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既然耶穌咁讚呢個寡婦，點解耶穌唔講多啲呢個寡婦所奉獻嘅嗰2個小錢？其實嗰2個小錢咧係當時嘅面額咧係最細嘅面額，即係等於大家而家嘅你裏邊仲有冇1毫子2毫子啊？你有冇啊？我哋1毫子2毫子冇㗎啦，而家袋裏邊係咪？咁我哋因為係最細嘅面額，嗰2個小錢就係最細嘅面額。呢2段經文裏邊咧都冇講到一樣嘢，就係既然耶穌讚得佢咁緊要，呢個寡婦所奉獻嘅究竟有幾大嘅震撼力咧？冇講到。呢個寡婦所奉獻嘅錢，究竟咧係嗰個嘅影響去到邊一度咧？又冇講到。係咪好似爭少少嘢啊？都講下究竟呢個寡婦所奉獻嘅嗰個震撼性喺邊度啦？咁樣。當我一路去睇嘅時候咧，我就好感謝主，亦都好感謝咧寫聖經嘅人咧，係冇再記錄落嚟。如果唔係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嘅好似一個倒模咁樣，要跟住呢一個咁樣嘅影響力。其實聖經裏面冇講，但係呢個寡婦所奉獻嘅金錢，所奉獻嘅佢一切，係俾我哋往後嘅人咧，係不斷去經歷，不斷去體會，不斷咧嚟到去讓呢一個嘅寡婦所奉獻嘅金錢咧，係真真正正可以喺我哋呢一個時代裏邊係活出嚟嘅，個影響力係好震撼性嘅。有一個好細嘅細路女，大約係5歲。呢個細路女佢想去一間嘅教會嚟到參加呢個主日學，但係呢個教會太細，佢冇辦法逼到入去一間教會裏邊。再加上埋呢個小妹妹，佢嘅衣着係非常之係好破爛，同埋咧可能咧係唔係好乾淨。於是咧冇人俾佢入呢一間嘅教會，亦都咧係逼唔入去。呢間教會嘅牧師離遠睇到呢個嘅細路女嘅時候，就埋喺呢個細路女嗰度問佢：你點解入唔到去啊？咁樣。咁呢個細路女話：因為太多人，我冇辦法入去。牧師一望佢嘅時候就知道，除咗人多之外，仲有就係佢係啲衫係爛嘅。於是呢個牧師就拖住呢個細路女係入去呢個教會裏邊，揾到一個座位嚟到俾佢坐。話俾個細路女聽：我好希望我哋嘅教會能夠咧係建一間更大嘅教會。所以俾小朋友可以翻嚟主日學。呢個細路都好開心，因為可以翻到主日學。佢嗰一晚嘅時候就祈禱，佢話：神啊，好多謝你，我可以翻到主日學。不過神啊，我又想咧係祈求，如果能夠咧我哋嘅教會大一啲，咁我哋咧就可以好多嘅小朋友唔需要好似我咁樣係入唔到呢個教會嚟到翻主日學。於是呢個小妹妹就做咗個決定就係為教會嚟到係儲錢，希望可以咧有一間好大嘅教會。2年之後，呢個小妹妹因為患咗白喉，一個好嚴重嘅疾病，於是離開咗呢個世界。佢離開嘅時候只係得7歲。佢媽媽通知呢個牧師，因為佢呢個牧師已經成為呢個小妹妹嘅好朋友。牧師就嚟到呢一個嘅家庭裏邊，就為呢一個嘅小妹妹嚟到抱住呢個小妹妹係離開呢個家庭，係幫佢做安葬嘅事情。
當牧師一路抱嘅時候，發覺到有啲嘢跌咗落地，就係一個好似喺垃圾桶裏邊係可以執翻嚟嘅一啲嘅錢袋咁樣，破爛嘅錢袋。咁裏邊原來就有一張嘅字條。呢張嘅字條就係呢個小妹妹係話俾佢自己同埋向上帝許願，我要為呢個教會嚟到係去儲錢，希望可以有一間好大嘅教會。佢個袋裏邊係有57仙嘅美金，57即係5毫7啦，5毫7嘅美金。牧師攞住呢個5毫7仙嘅美金同埋呢個爛嘅呢個嘅錢袋，好感動，眼裏邊就流落嚟。然後佢就帶翻去教會，擺喺佢個講台上邊，將呢個小妹妹嘅心願，將呢個嘅故事話俾佢教會嘅弟兄姊妹聽。教會弟兄姊妹好感動。長話短説，呢57仙嘅美金，好快就成為25萬嘅美金。好快嘅就呢個嘅教會裏邊就再建立咗間嘅教會，佢嘅影響力不斷嘅嚟到擴散開去。如果今日你去到美國呢個費城嘅城市，你就可以見到一間叫做 Temple Baptist Church， 你又可以再見到一間叫做 Temple University， 你又可以見到一間係好撒瑪利人嘅醫院，而家咧叫做 Temple University Hospital。你又見到一間咧好大嘅主學大樓。主學大樓裏邊係將呢個小妹妹嘅相同埋佢嘅牧師嘅相擺在裏邊，57仙嘅美金，佢嘅影響力去到邊度？佢嘅震撼性去到邊度？為上帝嘅緣故嘅影響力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親身經歷嘅，唔好講咁遠。喺香港，有邊個曾經喺徙置區住過㗎？請舉手。徙置區住過。Okay. 你知唔知以前咧，我哋讀書係要俾錢嘅，知唔知啊？而家唔使錢，我哋以前要俾錢。喺徙置區上邊有一間學校，應該唔止一間，可能好多間。佢啲學生係得到喺美國有啲嘅弟兄姊妹，佢捐錢俾嗰啲學生嚟到讀書。其實邊一個捐錢俾嗰啲學生讀書冇人知，但係我哋嗰啲徙置區嘅大學、徙置區嘅嗰啲嘅學生就係收到錢，寫翻封信或者係寫翻聖誕卡，咁咧就會係咁樣就讀完嗰啲嘅小學。有好多嘅學生係受到呢一啲咁樣嘅資助，上帝喺佢嘅生命裏邊嚟到不斷嘅嚟到發開去。大家知唔知呢啲嘅教會、呢啲嘅學校嘅教會，孕育出嚟有幾多上帝要重用嘅工人？你知唔知啦？其中一個工人就係我哋梁院長。梁院長就喺橫頭磡呢個嘅天台學校裏邊嗰間嘅教會嚟到成長，仲有好多嘅人，包括埋我哋中間裏邊橫頭磡嗰班，請你起身，全部橫頭嗰啲起身。呢啲就係當時嗰啲嘅少年人，
而家已經有成為牧師嘅，成為傳道嘅，成為教會領袖嘅。請坐。當然包括埋小弟，小弟都係天台學校嘅，所以我唔可以唔同佢哋一齊。我都係天台學校，好微小嘅金錢，但係所帶動出嚟嘅影響力、震撼性係好犀利。唔好講咁遠，再講近啲。中華以馬內利聖經學院開頭嘅時候，個經費係幾多錢知唔知啊？開頭嘅時候係零啊，係冇嘅。梁院長有呢個異象，將呢個異象嚟到帶動出去。今日中華以馬內利聖經學院已經有超過8班、9班或者10班，而家幾班啊？11班啊！今日有邊個係中華以馬內利聖經學院嘅學生嘅？有冇？如果有嘅舉手。起身啦，有起身，起身。點解咁少啊？因為仲有好多喺內地裏邊今日嚟唔到啊！請坐，請坐。我哋每張台，我希望今日我而家呼籲咧，每個人手上邊都有一個奉獻封。有話，如果冇嘅，我請每一個工作人員將每奉獻袋，每一個人都揸住一個奉獻袋，每個人都揸住一個奉獻袋，唔好睇小窮寡婦嗰兩個小錢，因為佢嘅影響力，佢嘅震撼性，唔係停留喺耶穌基督嗰個時代。我哋好感謝主，佢冇將當時嘅影響力寫到，因為呢個影響力一路嘅嚟到推開去，一路嘅發展到去，一路感動好多嘅人，一路嘅讓人親身嘅經驗，呢兩個小錢嗰個嘅震撼性，無論係當時嘅時代，今日呢個時代，或者係我哋已經經歷咗嘅，仲有好多好多嘅人因着呢兩個小錢，佢嘅生命得着改變。神要重用佢哋，要使用佢哋，就好似昔日使用呢一班天台嘅學生、天台嘅弟兄姊妹，去感動梁院長嚟到將呢個事工嚟到係去帶俾大家，帶俾有需要嘅同學、有需要嘅牧者、有需要嘅弟兄姊妹。所以呢個時間，我希望每一個你都將你想要喺呢一個嘅事蹟上邊，喺呢一個震撼性嘅情況裏邊，你將你自己想要奉獻嘅係寫上去，擺入去。一陣間我希望中華以馬內利聖經學院嘅所有嘅董事、所有嘅職員同埋我哋嘅學生，逐位嘅嚟到係去收翻正話俾出嚟嘅嗰個奉獻袋，所以將而家呢個時間裏邊，將你嘅奉獻擺落呢個奉獻袋上，然後跟住擺落嗰個公文袋裏邊。上帝要使用你，上帝要用你所奉獻嘅嚟到去更加影響更多
都寫，或多或少，你寫落嚟嘅時候，祈禱上帝使用呢一筆錢，使用呢啲嘅金錢，成為生命嘅影響力，成為影響好多嘅人，因着呢個金錢，佢為主做大事，成就上帝要我哋做嘅功夫。我哋有好多嘅見證人，有好多學生，有好多董事，我哋都經歷呢一個嘅震撼性，呢一個力量，係咪已經做晒？如果係嘅話，請我哋嘅董事、我哋嘅職員、我哋嘅學生，每一圍收返呢個公文袋。好，我哋咧一齊低頭，我哋祈禱。好，我哋祈禱。天父，我哋好不配，因為我哋唔係真係好像呢個寡婦，我哋好想學佢。天父啊，懇求你讓我哋每天都學佢，因為佢係一個窮寡婦，佢有2個小錢，但係
係佢養生。主啊，求你讓我哋學習佢，因為佢嘅小錢雖然好少，但係所帶出嚟嘅影響力，帶出嚟嘅震撼性，係主你話佢奉獻嘅比其他嘅人所奉獻嘅更多。主，我哋願意學習呢個功課，好難學，我哋一生都未必學得到，但係我哋要每一天都要去學習，更加成長。主，我哋求你讓我哋一個開始，因為中華以馬內利聖經學院係由零開始，係由受主你自己嘅恩惠，受嗰2個小錢嘅影響佢嘅生命，打動到佢對侍奉嗰種嘅熱誠。梁院長佢就係用從零開始嚟到去發展呢一個嘅聖經學院。至於佢知道2個小錢嘅震撼力，佢知道呢一個嘅影響係長遠嘅，所受到嘅福氣嘅人係多而又多。主，我哋已經有11班，我哋希望有12班、13班、14班一路嘅發展落去。懇求天父你憐憫我哋，懇求天父你感動，有更多想學習呢個寡婦、呢個窮寡婦所要奉獻嘅。主啊，求你鞭策我哋，警醒我哋，亦都讓我哋願意嘅嚟到踏上，同我哋嘅學院嗰啲學生有需要幫助嘅同學一齊同行，一齊成長。主，我將正話所收到嘅奉獻，我哋就係放喺呢個事工上邊。我哋懇求天父，你使用呢個事工。主，我哋未來我哋仲需要有更多嘅發展，懇求天父你大大嘅嚟到賜福。我哋今日祈禱奉主耶穌嘅名求。阿門。好多謝大家。唔該晒，唔該晒莫牧師。我自己都係一個受益人啊！我相信咧，當年咧都有喺屋企人咧好貧窮嘅，即係窮困嘅時間咧，都受咗一啲嘅人嘅幫助，以至咧我哋都係能夠好快樂咁樣去成長。我哋都係感謝天父，能夠總係我哋覺得施比受總係有福嘅。咁多謝弟兄姊妹嘅支持。咁以下嘅時間咧，我哋預備我哋即係要嚟到去有筵席嘅時候啦。咁我哋請阿楊牧師，我哋嘅董事咧，為我哋嚟到去開飯嚟到祈禱。好，我哋一齊去感恩禱告。父，我哋感謝你，讓供應我哋生命所需。你供應學院更加供應我哋內地好多嘅同學。佢哋嘅生命之糧，我哋為此獻上感謝。我哋而家要享受主你所為我哋預備嘅盛宴，而我哋全係咁樣嘅心去領受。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阿門。各位牧者、各位主內嘅弟兄姊妹，我哋十分感謝莫光庭牧師喺百忙當中嚟到為我哋分享寶貴嘅信息，好多謝各位嘉賓出席字畫義賣籌款活動，我哋嘅目標係160萬元，祈求神供應我哋今年可以早日達標。喺呢度我好多謝大家嘅愛心嘅奉獻。更加感謝各位嘅夥伴教會，外地嘅同埋海外嘅教會同埋同行者，
有董事、我哋同工，有義工、校友、學員同埋經常奉獻嘅支持者，十分多謝你哋一直以嚟鼎力嘅支持本院嘅聖工，願神賜福大家。今年2025年，本院要租用2000尺嘅新嘅地方，感謝神預備專業嘅設計師歐先生已經喺1月份嘅時候，至到而家係完成咗室內設計嘅圖則同埋天花板嘅設計圖則。最後喺2月5日，感謝神嘅引領，孫明德牧師伉儷探訪本院，同埋愛心嘅視察我哋學院2000尺嘅新嘅地方。原來孫牧師係冷氣專業工程師，佢即場就已經提供咗好寶貴嘅安裝冷氣工程嘅建議。喺呢度我亦都要感謝有校友、學員、義工、董事、老師、同工盡上綿力，佢哋每月願意嘅奉獻100蚊租金，因為我哋交租係24,000蚊嘅。更感謝神喺1月份嘅時候，有一位時時支持我哋嘅呢對夫婦，佢已經奉獻俾我哋用嚟交租嘅係25,000蚊。佢話將會2月份都會再幾多，又係25,000蚊嘅。願神報答你哋嘅愛心奉獻。喺呢度我都要誠心感謝聖靈感動各位參與我哋 EBSC 華語嘅發展事工，好衷心致謝大家慷慨解囊奉獻支持本院發展本港、外地、海外嘅培訓事工。願神加倍賜福你哋，祝你哋新年蒙福蒙恩。中華以馬內利聖經學院各位同工深深嘅致謝你哋，願主賜福大家，阿門。